嗨，大家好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下，就係農曆新年咧好快就到噶啦。咁咧就我今日想整嘅年糕嚇，年糕係步步高升啊嘛。咁就呢啲飯咧去 supermarket 咧邊度都可以買得到噶，係台灣出產嘅，入邊咧有齊晒所有嘅 ingredient 噶啦。咁你就係需要一包飯啦，一包嗰個黑糖啦，咁我哋係叫做一碗糖。OK， 一包飯同埋一碗水，嗱一碗水。雞蛋都唔使㗎，咁咧就可以攪勻之後咧就蒸熟佢就得㗎啦。咁啊好意頭嚇，步步高升。咁我而家咧就 show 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就剪開呢包飯啦，剪開就倒落呢度一包飯。咁咧呢包糖，啱啱好一碗糖一包嚇，倒埋落去。攪入佢攪勻先嚇。嗱，一碗水嚇，一碗水睇下，如果唔攪可以俾多少少。哎呦！慢慢攪勻佢嚇，攪到均勻為止。OK， 咁粒飯咧就攪到勻晒，咁你見到佢 OK 啦，勻晒啦，咁你就冇問題啦。咁我就準備好呢啲碟仔攞嚟蒸鬆糕㗎嚇。咁我就開始倒落去咯喎，拍好晒佢。好，咁我鋪好晒咯喎，咁我哋要燒滾啲水嚇，啲水一定要好滾好滾。咁我開猛火啦，咁我就揭開啦，哇，滾晒啦，咁就把佢放入去呢度啦。啲水一定要滾夠熱，好，冚住佢，蒸半個鐘頭。OK，咁我揭開俾大家睇。好，咁蒸咗半個鐘就得㗎啦。咁我揭開俾大家睇下咯喎。哇！真係好勁喎，全部都笑㗎喎。半個鐘熟咗，咁我攬過嚟呢邊啦嚇。哇！係咪好簡單又好容易做呢？根本咧就唔需要話發飯，乜都唔使。對嗰啲唔係好識得配料嘅人嚟做咧，就係好容易嘅，就係買一包飯，一碗水，一碗糖，攪勻佢，開熱啲水，咁就搞掂啦。哇！步步高升啊！你睇呢個大個嘅笑口棗嚟㗎。咁凍咗之後可以攞出嚟，咁新年係好好啦，又好意頭，又好顏色喎。我用咗係黑糖嚟㗎嚇，咁你哋中意紅色啲咧，就冇用黑糖咧。咁你中意顏色淺啲咧，你就用黃糖啦。OK 都可以㗎。好啦，咁新年快樂啦喎！好，咁我蒸熟晒啦，咁試一個試下先嚇，試呢個啦。好好食啊！好煙韌啦，咬落緊好爽啦，真係好好食㗎！你哋應該去試下嚟整咧，佢又容易整喎。我自己話食晒成包㗎嚇。